喂，你望咩？未見過靚仔戴頭盔啊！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嚟啦又係我達達，又係我啦，寶寶啦，我叫做唔記得帶咪，係啊，啱啱好靚氣啊，所以而家係由頭再嚟過嘅。頭先冇帶咪嗰個取消咗噶啦，係啊係，幾靚氣啊，我都唔啱係好理。好啦，見唔見到我啊？殺咗邊啊？係啊，殺咗邊靚啲啊？定係放蛋落嚟靚啲咧？嗱，大家留個言話俾我聽啦。你逼人話靚就好唔道德喎。咁好睇啲咯，唔講靚咯。好，睇下大家中意我係側邊啦，定係放頭髮啊嗱。好。咁今日咧，我哋介紹一樣嘢，但係咧，我一入到嚟咧，就見到一啲嘢咧，我以為食得嘅。啊，乜嘢啊？呢嚿，我以為係馬蹄糕喎。好味啊！係啊係啊，因為好肚餓啊嘛。咁見到哇馬蹄糕啊，有一個仲勁，呢個望一望先啦。啊，芝麻糕啊，見到都肚餓啊。係啊係啊，呢一個咧其實唔係馬蹄糕嚟嘅，就係叫做柏金人參綠茶精華氨基酸鹼。你做咩要讀得咁辛苦咧？係咯，唉，讀俾你哋聽好啲嘛。唔係咁你讀啫，你唔使眯晒眼咁。我睇唔到字嘛。我有近，唔係我有老花。好。係啊，記住我有老花㗎，有時我讀錯字就會。好嗱，就係呢隻鹼啦。咁柏金裏邊竟然可以加埋人參同埋綠茶，咁究竟有咩玩法先？呢個會唔會導人錯誤啊？呢句嘢係咩？咩叫柏金裏邊加？唔係，應該係喺氨基酸鹼裏邊加咗咁多嘢。係氨基酸裏邊可以加到咁多樣嘢。係啦，變咗一嚿番鹼。係啊，因為我見到呢個字柏金，係啦，好真正啊！就係呢一個氨基酸鹼可以有呢個柏金啦、人參啦同埋綠茶嘅精華。都唔係好多啫，其實可以加好多嘢嘅。係咩？不過加嚟做乜或者冇效嘅嘢就唔使加啦。咁呢個加嚟有啲咩功效？呢個柏金唔使講啦，不嬲都講開㗎啦。係啊，冇錯。其實呢嚿唔係新鹼嚟嘅，呢嚿舊嘢嚟嘅。係咩？係啊，舊嘢嚟㗎。我好耐冇做啦。哦。咁而家夏天嚟啦，我又要攞佢嚟洗面啦，所以就做咗幾嚿出嚟洗面。點知一個唔覺意，琴日有個師姐走嚟就同我立晒佢，我都留翻件板俾我，唔好立晒我。咁其實你一次係做幾多件㗎？我自己做諗住做幾件出嚟啫嘛。哦，即係做幾件咁睇下賣定係？唔係啊，自己用㗎咋。自己用啊？係啊。哦。本來係諗住咁㗎嘛。點解突然間俾人搶晒？呢個板咧，呢個板咧就係會唔會拎翻屋企用啊？呢個唔使啊，我有一嚿拎咗翻屋企嘅。咁都好啲。呢個直情係留俾我哋做節目㗎。係啊，我今日做咗啊嘛。哦。喺嗰度啊，未甩帽啊！唔好攞嚟啦，唔好攞啦，未乾啊。係啊。好，咁講下佢有咩功效啦？有咩功效咪？人參同埋綠茶嘅功效，人參梗係好啦。人參第一件事對皮膚靚啦，令到皮膚後生啲啦。仲有去紋啦，整靚個皮膚啦，美白啦。哇，美白得㗎？係啊，可以㗎。不過我咁白唔使㗎。繼續。靚啲喎，可以個白。佢係即係白都有好多種噶嘛，有啲白到冇血色噶嘛，有啲白裏透紅噶嘛，好多種。咁我呢隻係咪白裏透紅？你唔知，唔敢講啊！隔離唔好有攻擊性嘅，講完哎呀收埋啲吉他先。有呢個抗感染啊？會嘅。係抗感染，即係點樣叫抗感染？即係冇咁易發炎咯，用咗佢就冇咁易發炎。因為嗰個係人參精華嚟嘅。即係呢個係沖涼同洗面都得㗎啦，係咪？係，可以嘅。尤其是啱男士用咯，因為佢有綠茶。咁綠茶又有啲咩？女士唔係唔啱嘅，但係女士又中意，譬如有玫瑰嗰啲多啲㗎嘛。係啊！
我最中意買，譬如你想話買啲沖涼玫瑰沖涼液嘅，都可以揾你做嘛。你中意整人參玫瑰都得，係咯，都係咪先？所以有啲咩？你咪整個招紙咯，我幫你做。係啊，如果人參玫瑰沖涼，人參咁會唔會好大人參味？人參精華啫，唔會好大人參味嘅。哦，玫瑰你香啲又可以加精油。哦，你嗰啲係神聖香油嚟嘅，靚嘅，靚嘅。靚嘅。我想揾你做一支喎，如果做一支就唔做嘅先。一支我講緊番梘喎。哦，係啊。我講緊鹼液。鹼液啊，鹼液好難做啊，鹼液。哦。番梘可以啲料靚啲。係咩？係啊，真係嘅，番梘可以做到好靚嘅。咁記得啦，鹼係靚過液嘅，喺財寶手上做嘅。兩樣都靚。兩樣都靚。我整兩樣都靚，不過鹼靚啲。咁生米子係咪鹼靚啲咯？係咪？但係嗰個另外一個都靚。總言之，唔好講靚一個字，唔係超靚。咁你冇理由話自己做嗰樣嘢唔靚噶嘛？咩啊？相比較嚟講係鹼靚啊嘛。唔係㗎，兩樣都靚，兩樣都靚，鹼靚啲。唉，唔拗咯，好，我哋講埋綠茶。唔係拗，真係唔係拗，係咁樣嘅。哦，係嘅。你賣嗰樣嘢，你冇理由話佢唔靚噶嘛？咁啊係咩啊？我都話係靚咯，我都講咗話靚咯。靚，一個字靚。好，咁綠茶仲有啲咩啊？綠茶咪抗氧化咯。抗氧化。係啊。我都要睇下先，仲有冇抗氧化？有嘅，有就有好多嘅。佢其實咩兒茶素啊、維他命 C 啊，好多嘢噶嘛。好多嘢㗎。本身有好多嘢嘅，但係你唔使逐樣數出嚟啦，係咪先？知嘅人都知啦，唔知嘅人一上網就知㗎啦。而家呢啲嘢。咁啊係。我呢啲就係要上網睇咯，係咯。唔使解釋咁多嘅。呢一個都係我啱啱我嘅新發現，佢嘅舊貨係咪啊？即係以前有嘅，係啦。而家再重新再做過。冬天冇做到，因為我中意夏天用呢一隻，所以而家天氣熱我就做出嚟咁解。哦，即係呢隻係夏天用㗎。冬天夏天都用得，不過咧夏天啲人就中意潤啲啊嘛。冬天啊，唔係夏天啲人中意爽啲，冬天啲人中意潤啲，係啦。咁呢隻就爽啲。爽啲嘅，洗完塊面歪一回，但係又好爽嘅，好奇怪㗎啲感覺。咁我嘅用料係食用級嘅，放心。哎呀，我想問你有一個問題啊，可唔可以用嚟洗頭㗎？所有鹼都可以攞嚟洗頭。我做嘅鹼。因為有啲係有分噶嘛，沖涼就沖涼。冇分嘅，我嗰啲所有都可以點用都得嘅，不過係特別專注嗰個用途就特別有效果咁解。哦，原來咁，明白。係啦，咁呢一個就即係冇理由唔準洗噶嘛。我淨係得呢嚿鹼，咁我唔洗頭咯喎，係嘛？例如我攞咗呢嚿鹼去7日泰國咁樣，咁我7日冇鹼啦，我淨係得呢嚿，我就唔洗頭啦，係咪？用鹼？唔係噶嘛，用洗頭鹼。樣樣都可以撈亂用嘅，就算洗頭嘅鹼都可以攞嚟洗身噶嘛。氨基酸嚟噶嘛，我哋洗完都係滑噶嘛。都係滑嘅。係啊，頭先個師兄咪講，馬來西亞嗰個。洗完好正咯，好正啊！係啊，洗完又去晒味又好滑。哇，咁正！咁你用緊咩啊？你自己？我攞嚟洗面嘅，着嘅呢個。係啊，洗面。咁會滑滑㗎，好滑㗎，第二日都滑嘅。哇，咁正！係啊，有控油嘅效果。哦，哎呀，我有好多油嘅，都好多油。係啦，咁大家可以應該係。多數係男士用，女士都可以用，係咪？可以用。係啦，即係男女都可以用嘅。即係其實財寶嗰啲咧，都係多數都係不分男女。點用都得嘅，係啊。係咯。財寶就有分嘅，我係男。唔係財寶嘅嘢都係不分男女啊！唔好搞錯啊！咪俾佢誤導啊！唔係誤導啊！財
財寶嘅嘢係不分男女。我唔係朝頭早男夜晚啊女咁啊，我絕對唔係好正常嘅。好，我哋第二樣呢一支咧，其實咧係依鋪飯咁樣咧，叫做烏龍，但係咧我就好順口同阿財寶講話，喂烏龍喎，係咁嚟噶嘛。其實咧我又講個少少又係好搞笑咯，入到嚟望，咦放咗喺張台喎，咦飲得㗎，佢反轉咗，咦飲得㗎。之後咧，我係拎住，唔係啊，呢個醫鋪法嚟㗎。啊，唔係喎，我係喎，真係醫鋪法喎，仲要烏龍喎。下次雪兩支喺雪櫃啫。睇下邊一個人，仲要係咯，仲要唔貼燒紙，貼烏龍。烏龍係啊，烏龍真係烏龍。喂，又有啲咩玩啊？冇啊，呢個朋友要求嘅又係咁咪。可以喺十零20日令到啲頭髮快脆啲，見到黑咯。呢個叫活髮防斷防甩，同埋都有呢個柏金尼士嘅。不嬲都係有呢啲功能㗎啦。係啊。不過就有個朋友要求咁咪試下啦，睇下咁樣係咪會再快啲黑咯。其實係啦，啱啱就想問你啦，大約2個禮拜會見效，最快就10零日啦。10零日啊！喂，咁我試2個禮拜啊！但係就真係好犀利嘅，各位呢排都有睇到啊，落919除毛啊！我用咗呢啲之後咧，我用番梘嘅，你睇下我啲頭髮爆到成個頭盔咁樣，你睇多到幾濃幾密幾黑，黐晒線嘅，你睇下我呢啲鏟晒咁啊！本來你睇下而家。幾厚啱唔啱啊？成寸厚咁樣黐住。有冇諗過要剪頭髮啊？要剪噶啦，但係唔得閒。唔係，我覺得好短㗎，仲要剪啊？要剪啊！呢啲平時鏟晒噶嘛，我唔要呢啲阻住。我都甩好少頭髮咯，而家。之前咧都係甩好多嘅，但係咧就因為我中意揀液啊，即係洗頭液啊，咁就冇叫咩啊？最初嗰陣時咧，因為我買咗好多啊嘛，咁啊仲係用緊嘅，咁但係咧佢都係生得好快咯，即係咁飆啊飆，成日做嗰啲叫咩啊？做天使得 B 㗎，成日都係喎，之後係咁生咯，咁我都覺得啲頭髮厚咗咯，係啦，就係咁。點樣天使得 B 啊？咪就係啲生嘅頭髮咧，豎起啊，新生㗎，豎起啊，係啊，豎起啊。但我唔知點解，即係唔係靜電嚟嘅，唔係靜電嚟嘅，係佢生出嚟好硬嘅咯，豎晒。唔知佢硬唔硬喎？喺你個頭度喎，我唔俾佢噶嘛，因為佢有時你整扁佢咧，佢有時會彈翻起實度嘅咯喎。咁有時咁樣啲壓咧，咁佢又唔會豎嘅咯喎。咁啊出咗街我話唔知啦，係咯。咁所以都其實佢嗰個新法都係幾 OK 嘅，但係咧。我相信我會買呢一支試一試我呢個，見唔見到好多白頭髮？係啦，咁我就嗰個叫咩啊？最初頭嗰一個可能未啱我咯，即係可能即係你想再黑啲，係啦，黑晒啲咯。我唔想去慢慢啊，係咯，即係因為每個人嘅體質都唔同啊嘛。我呢啲叫做弱質。弱質咧就真係好慢，可能慢過平常嘅人喺度宣傳你係弱質女子啊！係啦，冇錯，咁係啊嘛，唔係咩？我唔蝦得啦，係咯，唔可以俾人蝦噶嘛。你係弱煲女子啊！都係啊！我啱啱先幾日先至煲完藥咋。真係好難飲嘅，真係。唔會係遲啲有啲新科技嘅啦，好易飲噶啦，冇咁大味嘅咧。冇錯，我都覺得係。遲啲會有嘅。遲啲係啊，有冇咧？可唔可以介紹咧？嗬？唔介紹。唔得，都未出，唔好講住。哦，咁就唔好講啦，唔好算咯，嗬。係咯。好，咁我哋呢一隻咧就係都有揀定係淨係呢個。乜嘢？烏龍淨係嘅。
有冇番梘？有啊，咁大嚿喺度。哦，呢隻就呢隻啊？係啊，哦，唔同色嘅。係啊，芝麻糊啊！係啊，芝麻糕啊，芝麻糕啊，係啊，菲林啊芝麻糕啊，芝麻，因為叫烏龍啊，芝麻糕啊，但係唔識係啊，係咯，但係咧，我真係好想食咯呢個芝麻糕，同一功效嚟噶嚇，同功效嘅，同功效嚟嘅。不過我中意啲芝，咁我就會翻屋企試一試，就睇下嗰個效果會點樣。希望用喺我身上係一定 work 嘅，我覺得，因為佢嘅洗頭水啊、沖涼嗰啲都喺我身上 OK 嘅，係啊，就係咁樣。咁仲你個醫鋪法仲有冇咩補充啊？呢個冇咩補充，不過頭先講嗰芝麻，唔係芝麻卷係啦，芝麻糕定芝麻卷？呢樣嘢有嘢講嘅，呢樣嘢。係。其實一般咧嗰啲芝麻糊啊、芝麻菲林啦，即係嗰啲咧，冇咁黑嘅。芝麻做出嚟嘅冇咁黑嘅，通常咁黑佢係加咗墨魚汁嘅。嗱，如果唔食得海鮮或者有芥律嗰啲咧，就自己小心啦。咁呢一隻呢隻冇墨魚汁，唔使驚。不過你都唔會攞嚟食。係啦係啦，呢個就係雖然佢好大草藥味。嚇係嘅，都聞到咯。我包住咗。係咯，聞到。幻想下呢個係芝麻糕。想下好啦。係啦，想下。譬如頭先未硬晒嘅時候，腍腍地攣落去就真係好似嘅。係咩？係好搞笑喎！真係。唔係都未啊？呢個都未，呢個都硬咗㗎啦。都硬咗啦呢個。呢個係微你啲嘅。呢個微你啲嘅呢個。係啊。呢個將剩翻嗰啲正激醬迷你我哋做飯。係咪？好香喎！草嚟㗎，草味。嗨草啦！係嗨緊啦！幾嗨你啊！削聲，索晒。幾香喎！雖然我有少少鼻塞，都聞到少少。所以磨啲粉喺張台面度。咁樣係咁嘅咩？我唔識啊！我以為你示範呢個。我唔知。係啊，暴露咗你嘅。我嘅興趣啊！係我嘅嗜好啊！好啦，咁我哋今日講到呢度為止，好嘛？好。咁我哋下次有冇預告講啲乜嘢？講住啊！講住。唔知有乜啊？同埋我哋要準備搬啊，可能。係啊！要啲時間係嘛？我哋做少少時間就一做。係啦，係啦，我哋搬穩定咗就同大家講幾時搬去邊，係咯，好嘛？好 ，OK，好，講到呢度為止。OK，拜拜。今日係咁多，拜拜。呢個都係節目嘅一部分。冇錯啦，我哋做完節目咧就大餐一餐，啱啱好。未完嘅，呢個都係節目嘅一部分。都唔明你講咩嘅？哎呀，係啦，死蠢啊嘛我。咩嚟㗎？呢個叫口水雞。呢個咧？洋葱芝麻啊！而家要戒口啊，唔可以食得太多。係我中意食嘅嘢咯。即係咩啊？牛唔可以食，蛋唔可以食。蛋唔可以食。蛋其實就唔食得好。蛋都唔好食。又唔食得咯，雞又唔食得咯。雞可以。可以食雞，我下次食雞。都唔知邊個整蠱你嘅，話洋葱唔食啫。上邊個網啊？係佢度。啊？今日揾冇理由嘅，葱都唔準使，有冇搞？我咩葱啊、薑啊、咩啊？你嘅粒圈啊，食得喎？食得。係咯，我都唔知係咪真嘅。咁神奇，你要戒呢啲嘢？係咯，好搞笑喎！呢啲叫5分喎，你知唔知戒嚟做乜？都唔知，但係我都冇嚟，我都食咗個葱油豬扒飯。而家我好努力咁樣拗痕。